咁你喺呢度買嗰陣時幾錢貨？嗰陣時都要2嚿水啊2嚿水啊？係啊，而家就冇講啦。而家10幾萬啊，而家2000零啦，係啊。其實你做咩啫？主業鋼材，好似鋼材電水喎，60-70億身家喎，人哋少個零咯。太犀利啦！咁27檔2個機器送豬沙，點會？呢隻咩客啊？人哋住珠江新城㗎，我哋去見下世面先。咁犀利！係啊，專門攞1罐陳皮俾佢啊！人哋啊屋都有成20間啊！係咪睇小人哋啫？唔係抵笑，未見過咁嘅場面啊！蠢啊你而家！係呢度。哇！牛 B 貨啊，東哥。早晨，你帶隻咪？電水喺度。對面就琶洲 CBD 咯，跟住呢邊咪就係嗰啲咩阿里巴巴啊、騰訊啊。咁你喺呢度買嗰陣時幾錢貨？嗰陣時都要2嚿水啊，而家就冇講啦。而家10幾萬啊，而家2000零啦，依家係啊，喂，睇下你個圓台先啦，真係小蠻腰啊，唔係話